Hello，大家好！有揸開 Uber 嘅你，無論係揸私家車定係揸 Uber 的士，一定有聽過呢個聲音。你亦都可能試過喺機場接單，例如呢張咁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個其實係咩地方嚟嘅呢？到底乜嘢叫 Cafe Altazza？ 經過我咁耐嘅 research， 我終於揾到。OK， 係根本冇呢個地方嘅。咁呢個名係點得嚟呢？最後我終於揾到 Cafe Ritazza 同 Altazza 係爭兩隻字母嘅啫。咁我哋即管睇下 Cafe Ritazza 同 Cafe Altazza 究竟有咩關係啦。結果我揾到呢一張相。喂，等等先。所以到最後，原來係有人將 Ritazza 個 R-I 睇咗做 A-L。等我仲揾咗咁耐，到最後發現原來根本係冇 Cafe Altazza 嘅。